呢隻花有梁榮忠同埋 Elman 嘅，好大隻，遮住晒啦。今次呢隻係嚟自 Free Zero Premium Collectible Figure 嘅馬格斯 Ultra Magnus。得，哇！好大隻啊！好大隻啊！首先咧，真係好大隻啦。第二咧就係、真係好靚，好靚啊！好靚，好有氣勢，好有氣勢。嗱咁啊，當然個氣勢又係反映咗喺佢個 size 上面咧。個 size 又俾到你一種好有氣勢嘅感覺。咁樣除此之外，你一攞上手咧，你就發覺哇，好重，舉鐵啊，好實淨，好實淨。同埋咧，當你細心睇嘅時候，Free Zero 一貫有嘅優點啊，即係佢嘅盡情展示啊，擺晒落去。係啊，包括咗第一個就係佢嘅情報量啦。由於佢已經去到呢個 size 啦，係啊，咁所以佢每一個細節都要做得好仔細啦，做得好仔細，一點馬虎都冇。第二咧就不嬲都係 Free Zero 嘅強項就係佢嘅上色啊嘛。係嗱，今次咧係因為馬格斯係白色啦，你特別喺白色上邊你再做一啲舊化咧，技巧功夫。哦，係啊，所以咧見到佢啲位咧，即係一啲舊化嘅位咧，又或者白色之外呢啲銀色嘅位啦。係呢啲佢每一個位咧，佢又會做得唔多亦唔少，啱啱好，變咗你睇嘅時候，你唔會覺得佢好似咁多地方花咗又唔會，但係你話覺得佢唔夠又唔會，所以呢個拿捏得好精準啊！呢一樣。咁另外再睇嘅就係咁大隻啦，咁重啦，啲關節承唔承受到先？咁啊，Elman咧擺 pose 嘅時候，你覺得佢點啊？基本上大部分關節都足啊，係啊，即係手咧又可以去到嗱呢度手啦，睇先，呢度有個位置俾你撳入去，跟住一嘢就可以接上去啦。90度可以增加佢嘅關節幅度啦。咁又或者呢啲90度係完全冇問題啦。跟住向前呢啲冇問題啦。冇錯。嗱，我最初喐嘅時候，咁實嘅，其實係唔需要擔心嘅。係就係咁實啊。因為變咗佢可以喺你擺任何 pose 嘅時候咧，佢嗰個你就唔使擔心佢擺下嘅時候咧，會唔會啲關節軟咗啊？會跌咗嚟？又完全唔會嘅。咁特別係陣間介紹武器嘅時候，因為佢有嗰支大嘅槍啊嘛，咁個承托力咧就絕對夠啦。嗱，咁去到隻手呢個部分啦，當然唔少得嘅就係可動手指。咁我自己本身咧就會喜歡五指全可動啊嘛，因為可以擺 pose 嘅時候多啲選擇啦。咁但係同一時間你會驚全可動會唔會好容易鬆啊？但係呢隻咧就絕對唔會啊。冇呢個問題啊！係啊，咁陣間揸武器嘅時候咧，當然佢有啲輔助件，令到佢揸嘅時候咧就更加穩陣嘅。嗱，繼續條腰會側擺有少少嘅，但係呢個少少咧，又可以見到一喐就見到佢裏邊嗰啲機器嘅連動咧，好正啊！即係呢啲咧，同埋佢喺個腰間呢啲位咧，其實佢用咗一啲唔同嘅質地嘅。咁所以變咗咧，你看似好似係一啲金屬嘅部件，其實佢唔係，但係咧。佢又令到你覺得喺視覺上咧，佢又覺得冇問題。咁所以咧，當你擺動嘅時候咧，佢又會令到佢嘅幅度可以再大啲。但係咧，嗰個視覺效果咧仍然喺度。咁當然啦，你有左右，當然有前後啦。嗱，前後咧，哇，一定要轉睇睇呢個龍蝦背啊！呢個靚啊！我哋成日話而家咧呢啲全部遮住晒嘅就叫龍蝦背，好似龍蝦咁樣一節節啊嘛。咁你完全冇穿崩嘅位啦，亦都睇到佢裏邊嘅一啲情報量啦。當你睇翻個側面嘅時候咧，你係見到佢烏低身，其實可以嘅幅度都幾多啊，好大。咁我成日覺得咧，即係等阿 Bumblebee 喺度嘅時候就啱啱好望住佢。嗱，所以喐翻上嚟先啊！真係一路喐佢嘅時候咧，有一種莫名嘅高興嘅。但係跟住。大家都會擔心係會唔會隻腳唔夠力啊？又係超穩啊！仲有少少嘅拉出關節咧，令到佢個提腿咧可以再多啲嘅。係，亦都當然咧呢一個少少嘅連動，同埋佢裏邊嘅結構睇得好。收埋個結構俾你。係啊，咁因為你一路揸住嘅時候咧，嗰個小腿或者大腿，你見到佢上面有好多唔同嘅仔細嘅一啲設計喺度啊，咁你變咗咧，你覺得佢真係一隻活生生嘅變形金剛馬格斯企咗喺你前面，即係呢一個啦。
咁當然啦，講埋嗰個腳腕先啦。咁有呢一個貼地嘅功能啦。係。咁同埋咧係好重手嘅，即係成隻馬格斯係好重手嘅。咁所以哇，擺喺度嘅時候，我哋做一個陳設係真係冇得輸。冇得輸啊！呢隻係啊，好中意。擺喺度招呼朋友一流。係啊，咁你入到屋嘅時候見到佢，得啦，動咗喺度，你話幾咁有型咧？嗱，咁可能話喂，唔係咁，可能望得多會唔會厭啊？唔緊要。因為佢除咗呢個喺地球嘅 mode 啊嘛，咁其實通過少少嘅裝換咧 ，Cybertron mode 係啦，就可以去翻 Cybertron mode 嘅。佢換幾個 parts，咁就可以重現翻佢喺Cybertron 嘅時候嗰個樣係點樣嘅。咁呢個又係好好啦，呢個係。正話講到武器係得啦，嗱，咁由於時間關係，我開咗已經開咗燈，有燈嘅，咁同埋咧。佢亦都有一個手柄嘅接合位咧，咁你可以揸落個手嗰度，你就唔使驚話會唔會鬆啊？因為呢支槍有翻咁上下重量嘅，咁又覺得冇問題啊。咁當然你話講到，既然呢支槍有燈，個主體有冇燈咧？梗係有啦。知道呢度撳落去咧，會就會着燈啦。特別係因為馬格斯咧，佢係一個白色嘅造型啦，加上紅色眼嘅燈咧，夜晚睇。係特別覺得正，特別有氣勢。咁當然一再撳咧，佢自己就會熄翻啦。即係呢個我覺得呢個真係好正呢個。而且同埋細睇咧，個頭咧、隻眼咧，着咗燈之後咧，好似真係電影裡面咁樣，有啲花紋喺度。係啊，嗱咁再講一次啦，因為呢個有翻咁上下嘅尺寸啦，佢上邊嘅一啲所有每一個細節，我每一個位去慢慢欣賞嘅時候都可以。即係睇一段時間，就係睇緊究竟個設計者點樣喺每一個位加上適當嘅一啲程度。咁佢當然要跟翻嗰個電影嘅設定啦。咁但係除此之外咧，你就要根據個設計者本身點樣去擺一啲唔同嘅嘢喺上邊，用啲咩質地，你就睇到究竟佢對佢有冇一份嘅愛喺度。咁啊，絕對係感受到嘅。因為特別去到咁大隻，有好多嘢要兼顧嘅，即係譬如情報量夠唔夠啦、上色啦。關節嘅緊實度啦，所有嘅嘢，咁因為你擺到咁大隻，你就好容易會睇得出有冇瑕疵嘅。咁而呢隻咧，我即係望咗咁多次咧，我都仲喺度覺得哇，正啊，好 detail， 好 detail， 好 detail。而且咧就係可動咧，佢都有一定嘅可動喺度。即係你想擺一啲 pose 咧，大部分佢都擺得到。係啊，咁同埋你話好簡單地睇，無論由嗰個面上啦。嗰個面罩上邊嘅一啲黑紋啦，咁到望翻落條頸啦，其實呢度淨係咁樣睇，或者甚至乎係嗰個頭盔兩邊嘅嘢，咁你就覺得佢哇，每一個細節位都做到好足嘅喎，再加上淨話講咗就係佢Free Zero 嘅強項嗰種舊化咧，你再擺埋一齊，你真係覺得哇，呢個唔係一件簡單嘅玩具，我話其實係一個可以用一個裝置藝術，一個裝置一個藝術品，一個裝置藝術，你放喺屋企嘅時候咧。其實真係覺得係一種即係將玩具又推咗另一個層次俾大家去欣賞，所以呢個咧我就覺得今次 Free Zero 做呢一隻真係做得好，做得好嘅。咁當然啦，第一樣就係作為香港嘅朋友，咁如果你話屋企嘅地方咧，大家就要考量嘅，因為佢本身有咁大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我屋企要想擺一隻係可以入去令到大家嘅目光注視嘅話咧，咁今次 Premium 嘅Collectible Figure 就特別係啱大家嘅一個選擇啦。咁今次呢隻嚟自 Free Zero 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如果可以將佢擺屋企咧，會正就真係正啊！如果大家喜歡傾動漫，繼續為大家開多啲唔同嘅玩具，或者講下動漫周邊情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 ，subscribe、share， 俾個 like 同俾啲 comment 我哋，因為你嘅支持對我哋好重要嘅。可以嘅話，用你哋嘅方法去支持我哋，請我哋飲杯咖啡，又或者食個早餐都無人歡迎。最緊要隨心隨意就 OK 啦。當然靠你哋嘅網絡話俾身邊嘅人聽，有傾動漫呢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我哋有 Facebook 面書專頁，我哋日日都會同大家傾動漫。下次繼續再傾過啊，拜拜。